好，而家係自動啊，即係正常左上角呢個自動。咁啊，試咗撳手先。跟住試第二個撳手，跟住試埋個防撞眼啦。然之後呢，個時掣擰去最左邊呢，就係長閂。咁長閂呢，個開門掣呢，都冇反應㗎喇。然之後呢，就扭去長開，長開係右下角呢一個最右邊嗰個，咁隻門就會長開啦。OK， 跟住扭返去自動，試埋個 brake gas。